欢迎各位网友收看广传媒频道，何林伟同大家主持每个礼拜三嘅金融圈秘闻，嚟到2024年2月21号，拍档Mr. T 咁请佢同大家打打招呼先。Mr. T 你好，各位网友大家好吓，仲系新蒸头咁啊，恭喜发财，要身体健康最紧要。系啊，发财嘅机会系唔系咧？就唔系从心所欲嘅，不过最重要身体健康最紧要咧。嚟緊嗰年咧就係、周年旺商，出入平安係真嘅。講起一個經濟體質咧，大陸咧大家睇到啦，就係、江河日下，香港黐住大陸，擁抱大灣區，似乎咧都係行運就一條龍。而家咧就係、好似行唔到運啦，龍年冇龍運啦，咁啊香港就亂晒龍，啲經濟啊各方面啊財赤啦，遲啲嘅財政預算案財赤都過1000億。問題係千幾會唔會得人驚到去到1500億或以上咧？大家都關注。咁啊，香港嗰筆咧，我哋等財政報告嗰時再同大家分析。但現在先講下大陸嘅情況啊。大陸而家咧就已經經過即係過去嗰兩三年啦，由疫情到放棄動態清零之後咧，大家睇到房市、股市咧就雙雙都冧檔，直頭係冧檔啊，似乎翻唔到身嚇。股市你睇下而家都喺度挨下挨下，就跌破3000點啊，沪指而家2900度挨喺度，即係叫做保衞戰啊。話投資者莫不損手爛腳，於是好多人咧就話唔好搞啦，房市咁爛尾樓，聽到房市梗係心傷啊。咁啊，股市啊真係唔敢掂啦，掂親都係冇運行，不如就揾啲低風險工具。於是就出現咗。以往嘅傳統智慧，定期存款最穩陣啦，定息啊嘛，跟住買金，大陸民眾呢排買金咧就係、變成咗網上嘅熱門話題啊。Mr. D 點睇咧？新蒸頭買金似乎表面上睇幾時都啱嘅喎，咁啊點解而家會咁興買金咧嚇？第一，老总你都讲咗啦，即系上高而家中国大陆嗰度啲股市又跌啦，楼市又跌，乜鬼都跌啦。就算而家只可能啲股市、楼市表面上嘅价钱好吸引，你都唔敢斗啦。咁啊，唯有就系买金咯，因为金理论上就唔系净系即系大陆嘅市场啊嘛，理论上就系国际嘅市场吓，个价系国际定，就唔系你大陆自己话定几多就定几多嘅。咁所以啲人走晒去买金咧，我就一啲都唔奇怪咯，即系一啲都唔出奇啊。但系我反而就觉得即系点解啲大陆人去大陆买喺大陆自己买金咧，就唔好似以前即系啱啱出自由行开放嗰时咧，落嚟成盘金咁扫咧点解要喺大陆买咧？因为我哋都听到即系大陆嘅好多啲金方面嘅笑话咧。即係好匪夷所思嘅老總。讲嚟听下。或者我哋從銀行嘅體系講開先啦。咁最近咪成日不停話有啲即係啲小型嘅地方銀行啊，咩擠提啊，咁當地嗰啲小型銀行咧，就為咗增強啲客户信心咧，就將啲類似金磚嘅物體揚晒出嚟，話俾人知我哋好實力、好雄厚嘅。你要幾多錢可以攞幾多錢，咁即係等啲人唔好攞錢啦。咁其實嗰啲咧，即係有啲行內人都同我講翻啦。當然咧，我證實唔到啦。佢話嗰啲其實係鐵嚟嘅，即係擺出嚟嗰啲做 showcase 嗰啲係真包行鐵之嘅寶，金。係啦，真行之寶，呃啲無知存户，以為佢哋真係好多黃金儲備。你自然啱啱都講黃金儲備啊嘛，係咪？咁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啦，當然你係證實唔到嘅，除非你真係攞條金出嚟剝爛佢，咁睇下裏邊係鐵定係金，如果唔係你都無從得知，因為佢凍晒出嚟，好似做戲咁，真係，即係將Mr. 啲 T，金磚砌咗金磚山喺要度糾正下，對唔住，新嘢糾正下，金磚係剝唔爛嘅喎，要用嘅啫喎，你嗰剝得爛嘅就係假金嚟嘅咯喎。咁你都可以用一個問題啦但我諗即係你揾啲嘢出嚟驗下，刮下都刮到啲出嚟驗下，咪即係9999金嘅，係咪？咁但係當然嗰啲梗係朱二成啦，係嗱，咪？你一講朱跌二啦。成咧，就係頭先係銀行方面自己擺出嚟，愛嚟即係所謂
示范单位，等人哋睇到佢，哇，满行银黄金，信心大增。但系啲零售客户啊，走去银行买金条，都好似我略有所闻，有啲笑话出嚟嘅喎。有啲银行系卖俾客户啲金咧，买嗰时咧就系真金白银，真系真金白银啦。啊，个价钱吓，但系客户要卖翻俾银行嗰时，银行就耍手拧头，发生咩事咧？其实同我哋头先讲嗰样嘢呢一脉相承嘅，啊，即系佢同银行买金以为稳阵啦，啊，咁点知原来咧卖俾你我成真金白银噶，啊，但原来卖俾佢啲金咧，又系珠二省嚟嘅，系啲铁，由咗啲金色啊，或者唔知点样上咗啲金嘅嘢上去啦，咁表面上系金，咁但系学你话，你一用就知道你啦，即系譬如你喺香港，你要卖翻啲金俾金铺，佢睇你嘅火耗有几多啊？啊！睇你系咪999金啊，定3条9金啊？会同你计翻数噶嘛？系咪？咁呢啲亦都冇乜可以技术可言嘅。总言之，我卖俾你系真金白银价，你俾翻嗰阵时，我咪同你验明正身咯。哦，唔好意思，你嗰啲系铁嚟嘅，唔系金。啊，或者贵金属系铜嚟嘅，唔系铁，唔系金。咁你唔好谂啦，系咪？啊，即系呢啲咁嘅情况咧，我自己都听闻过。當然啦，呢度我聽聞啦吓，咁但係嗱，其實即係可以一旁喺旁邊嚟引證翻點解會咁樣咧？阿老總記唔記得啱啱所謂即係自由行開放嗰陣時咧，好多人落嚟係香港買金嘅。系啊，系啊。嗱，第一即係嗰陣時所有嘅黃金市場冇開放嘅話受管制啦嚇。第二即係就算開放都好啦，大陸啲人都唔中意。喺大陸買黃金啊，因為佢哋唔信大陸嗰所謂程式嘅。譬如好簡單啦，香港有間叫周大福，咁佢上高有間叫周樂福喎，金鋪啊。咁呢間周樂福咧，就聽講最近準備上，可能香港上市喎。咁啊死啦！咁啊周大福點樣搞啦嚇？有間周大福黃金鋪，有間周樂福金鋪，係系，咪啊，跟老住跟總住，聽過？我听过周乐福，我好似喺大温，好似唔知系咪眼花，我都睇过有呢啲咁嘅铺头。啊，的确亦都有周大福，我哋喺我哋嘅市内嘅大商场啲西人商场都见过有周大福。睇住我眼镜啊蒙蒙地，我再行埋啲睇睇啊，上边个大字咧系连住嘅，系真系大字嚟嘅，啊唔系绿字嚟嘅。喂，人哋开间周乐福啊出嚟上市，有咩问题咧？佢都係鋪頭，佢都係經營，佢都話領咗牌照，啊註冊嘅喎，仲係周樂福，你點解咁樣話佢咧？嗱，咁綠當字然係我中文，就大字係中文，點解你唔俾人寫個綠字咧？咁啱嘅。你咁讲，我驳你唔到嘅，老总系咪一个大字，一个绿字，两个唔同字係啊？咯。咁但系咧，即系如果你了解国情，佢哋点解即系要改个周六福金铺咧？就呃上高好多人唔识噶嘛，同埋呃好多人发鸡盲睇唔到嘛。绿以为大字，咁即系指鹿为大，阿佢就唔系姐，指鹿为马。咁佢六佢都可以就做真金噶，你唔可以因住佢唔系周大福系周六福，于是咧佢啲金咧就系即系糊糊碌碌咁样，你唔可以咁样暗示噶，即系等于有间 Starbucks 佢开一间 Starbucks，你唔可以话 Starbucks 唔系出咖啡噶，虽然个名系衰啲。我当然就唔会话佢哋系唔系出咖啡，唔系卖金咧。咁啊，阿老总啊，24K 嘅金同14K 嘅金都系金啫，系咪？啊，咁你买边只啊？如果你有钱，咁啊，加埋廿系咪？四 K 咪贵啲啊？系咯，啊，咁同埋即系可能佢用24K 嘅价钱卖俾你14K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各位网友，我哋唔系讲社团啦，我哋讲金咋。嗱 我哋讲今日我哋唔好扯太多啲商标啊！我哋其实冇咩义务帮佢哋宣传啊，无论系大抑或系绿啊，咁啊，实际上大陆人买金咧，以为系低风险工具。但听你咁讲，风险都唔低喎，有一半机会买到鎏金、假金、弱金，甚至系金属，就唔系金。咁点办呢？即系想话保值，结果保下咧就越保越不值。阿 Mr. T，你帮我解下话。我真系唔知点解啦，因为
过去咧，即系咁多大陆人落嚟买金咧，就信得过香港嗰个品牌商誉啊！我话俾你知，四条狗就真系四条狗啊！咁我唔知点解而家呢一浸咧，我都睇到好多报道话，而家真系上高买金热，但系咧佢哋又唔落嚟香港买啊，已经开放翻嘅啦，所谓吓，点解佢唔落嚟香港买喺大陆买咧？咁呢个我真系老实讲啊，老总，我即系到而家都谂唔通，你既然有闲钱买金保值。咁唔争在花多少少钱买啲真系真金啊？系咪？你喺大陆买嗰啲金，唔知坚定流嘅，系咪？头先我哋同你讲啦，我哋唔好开名啦吓，头先开够啦都啊，周咩福啊？周咩福都有两间，喺中间嗰个字唔同，系咪？啊，咁但系问题就系一间就系 Make in 支那，一间就系香港本土咁。咁即系点啫？即系话你连改个名，你都要抄人嘅，仲好模仿人嘅。咁即系其实你睇到即系点讲？你做生意手法都好似唔系好正当，唔系好老实。大佬卖金呢啲啊，应该老老实实，系咁就咁。24K 至24K，唔系14K，系咪？嗱，呢个交俾大陆嗰啲投资者自己去决定啦。佢出钱，唔系你同我出钱。如果佢信得过个铺头，咁买得到真金，不怕红炉火嗰只真金，就买完之后咧，翻到屋企就唔会眼金金，咁啊唔关我哋事啦。佢真系有眼光。若然佢真系要保值，又喺大陆嘅地方去买金咧，就真系要祝佢好运啦。会唔会真系有一半机会？买到流嘢，买到唔系真金，到时咧个保值咧变咗就俾人呃咗，你到时真系要攞条金去兑，要兑翻现金嗰时咧，就分分钟咧就系欲哭无泪，或者甚至即系蚀晒大本都唔出奇。咁啊，但系大陆人又的确周围买金，除咗买金，除咗定存啊，即系 GIC 即系定期存款之外，似乎睇住人民币而家嗰个即系。大陸咧，而家係搏命保住佢，唔好貶值得咁犀利。舊年我哋都做過一兩集節目講人民幣係咁貶，係咁貶。後尾咧，國家隊係咁落卒，飲奶力都出埋去頂住個雞頭。到而家稍微定一定，但係大陸個經濟體質，正如我哋所講而家咧我哋叫做五大領域全部崩塌。咩投資啊、外貿啊、地產啊、金融啊、消費，全部都係 PK 或者走向 PK。咁樣人仔嘅幣值似乎會喺國際金融環境下邊，2024年並不睇好喎。你又點分析啦，Mr. D？唔睇好就唔系今时今日嘅事嘅啦，其实即系唔睇好系一个问题，因为整体大陆嘅经济你点噏都好咧，点讲都好咧，或者港共呢狗官点讲，或者共匪呢官点讲都话，即系佢哋经济体质好好好冇问题冇问题，仲跟住话旧年有个 GDP 增长5%，系咪？咁呢个你由你讲啫，咁都要有人信先得嘅，或者嗱，我哋可以喺度俾啲数字大家望下听下。其实最过去呢2年咧，呢、这个大陆印制咗呢个人民币超过50万亿，50万亿喎、哦，系咪？咁如果讲准确啲咧，系54万亿。咁但系咧就好奇怪、哦，如果对比翻过去3个月嘅消费物价指数，咁、呢个指数我嚟做咩嘢嘅咧？我嚟就界定你个市场上有冇通胀啊，有冇通缩啊？咁但系咧，原来连续3个月都系负数，嗱，2月公布1月份啦，1月公布12月份啦，2023年嘅12月就公布翻11月份啦，3个都系大跌，嗱，我可以讲多啲咧，譬如话，2023年，11月嗰个就-0.5%，2024年，1月。即系12月嗰个咧，公布就0.3%，好似即系跌少咗，但系2024年1月嗰个咧跌0.8%，系嘛？即系其实如果根据呢个所谓理论咧，连续2个月咧就已经代表衰退嘅啦。
咁但你印咗50几万亿出嚟，你啲楼又贵唔到，又上唔到，股市又冇得上，系咪？消费又唔系，啲嘢越嚟越平，你净睇下香港咁多人涌上去买嘢，你已经知咩一回事啦。因为两个原因啊嘛，而家人民币对港币越嚟越平啦，开始啊，同埋加上里面啲价本身系平嘛，咁所以呢样嘢咧，我真系谂唔通咯。你印咗50万亿啦，唔好讲尾数啦。啊，其实尾数都唔系细，都成4万亿噶，吓、啊！但系你啲价不跌反不升反跌呢样嘢，真系要揾啲经济学家解释下啦，唔系我哋呢啲咁嘅金融败类可以解释到，我都唔明嗱，啊，啊！照你頭先講，54万亿，若然呢個數字係真確，亦都係真係印咗，係人民幣，係亦都係流通喺市場，照計應該通貨膨脹叭叭聲先啱嘅噃。呢個係全世界嘅經濟理論嘅 ABC 嚟嘅喎。啊，你印咁多錢叫即係大陸嘅講法啦，蜚語啦，叫做大水漫灌啊嘛，咁咪應該通脹，但係而家咧又反而通縮。係收縮個縮啊，唔係 uncle 嗰個縮啊，唔係茂叔個縮啊，係通縮。咁即係話54万亿嘅錢，唉，如果我哋嗰啲烏鴉口冇講錯，好大比數係大部分落咗去官嗰個袋度，或者根本呢個數係印出嚟嘅啫，係講嘅啫，實際就冇咁多。市場根本就冇咁多現金嘅流動性，所以就搞到通縮。咁當然呢個係我哋嗰啲猜測啦。另一方面，亦都係個經濟體質衰到無可貼地，根本啲人呢就要留翻啲錢扎袋，以防隨時啊冇嘢賣，或者係大搶購，或者係會隨時會發生一啲突發事件啊，例如打仗啊、軍事衝突啦。啊，咁啊，到時都係要有個錢防身啦，或者係要買糧食，到時候嚟急救，會唔會咁樣嘅因素呢？根本啲人心就係要防住，隨時經濟唔掂，加埋喂啲外資走到咁犀利，好似出埃及記咁，啲人都冇工開啦，有工都變冇工，或者係變散工，散工就變咗散咗之後就變咗係自家工啊，或者係要做埋。YouTuber 或者系要做埋外卖小哥、外卖小妹咁，咁你唔留翻啲钱，你唔敢去消费噶噃，咁咪变咗通缩咯。嗱，Mr. T，以我呢咁肤浅嘅，即系一毛钱嘅睇法，唔知你点分析咧？嗱，有一样嘢我同意嘅，即系你话50万亿，如果真系引咗出嚟，咁应该就乜都涨啦。即系嗱，好似好简单啦，早10年前呢、这个吓所谓欧美市场啊 QE 呢个货币宽松政策，咁搞到所有资产价格即刻飙升啦，系咪？加拿大有加拿大飙升啦，美国飙升啦，啲房地产，香港大家都知啦，净系升到阿妈唔认得啦。如果你而家系咁好嘅，系咪？大陸人50几万落嚟嘅，其實香港嘅樓市都係俾大陸班友炒起嘅啫嘛，係咪？如果引咗50几万亿出嚟，點解樓價係咁跌？不論香港好，大陸好，係咁跌，物價係咁跌，啊，咁呢個唔明咯。所以你唯一你就係解釋嗰個啦，會唔會大貪官就貪咗去？啊，亦都可能因為咁，佢貪咗啲錢冇出路啊嘛，亦都驚第時啲錢貶值啊嘛，咪買金咯。但啲金可能又攞啲錢，又可能攞唔到落嚟外邊咯，香港或者其他地方買嘛，咪唯有焗住喺大陸買咯。啊，咁嗰啲係咪真金咧？暫時冇人知嘅喎。佢買嗰陣時係金色嘅，但係買嗰啲係咪真金咧？就真係暫時唔知啦。到時佢要再沽翻出嚟嗰陣時先知啦，係咪？因為唯一可以咁解釋到，如果唔係冇嚟個 CPI 係咁跌啊嘛，同埋根本佢大陸啲數字都唔可信啦。你究竟話 GDP 5%，你嘅 CPI 五咁跌点法，二啊，我唔五明点你，二啊，係咯，我都唔明你嗰5.2%點走出嚟，咪日本係嘛？嘅传媒已经踢爆咗啦。按照嘅经济体量，按照嘅对上嗰年嘅数字，按照而家即系大陆自己公布嘅各个 sector 嘅数字，佢哋拼埋，就得到个结论系-3.2%。旧年嘅 GDP 大陆。系-3.2，已經係好保守嘅，
即係數字嚟㗎，-3.2唔係正5.2，有好多講法話可能-10%，甚至係員工而講可能-30%都唔出奇。咁呢啲系亡我之心不死嘅小日本，唱衰伟大中国大陆啫，即系发挥佢仔细研究精神啫。其实一讲话5.2%，听到你会唔会信啊老总？听见白我以讲为讲，印漏咗个负数嗰个好啊，印漏咗个减号啊。系咯，你认为冧咗一个减号，但我认为咧。佢好似漏咗减号之外咧，仲系报细咗，应该起码-10啊，负唔知几多。你净系睇个楼市已经知啦，佢占个 GDP 10几个% 嗰定廿唔几系个啊，percent 嗰全啲。国啊占咗，唔系十几啊，系25啊，最保守。楼市占25至30% 啊，美国先至占15到咋。咪咯，25到30%，但系你。啊！用蜚语话大水漫灌50几万亿，你都接唔翻呢个楼市。而家仲喺度不停唱话要补交楼，一定要交楼，执行死命令，交条毛咩？系咪？同埋自咧，己见冇到嗰条啦，啊！你都知啦，阿习总又亲自部署亲自指挥嘛，啊，话叫政府唔知系咪叫香港政府咧买翻相关嘅楼，跟住即系好廉价、好平价咁租俾。你需要嘅市民去住啊嘛，如果真系咁，哎呀，想唔 PK 都唔得啦。即系你知啦，阿习总做咩，亲自部署、亲自指挥都系死噶嘛，系咪？佢而家亲自指挥金融业喎，所以咪死咯，嗱，所以咪死咯。所以大陆民众见到阿习总咁勤力，乜都亲力亲为，唉，即刻就系嗱嗱声去买金，啊，点知啊买金啊惊买错咗啲啊假金，咁啊，喂，其实你喺香港买咁多真金啊金条啊。我想问下，以你金融界经验咁多年，喺香港买咗真金，啲大陆人翻去大陆揦住托住条金，你知啊，好重噶嘛。过关嗰时，X 光一照，会唔会被没收咧？会唔会话你非法啊，即系走私境外黄金咧？老总啊，我谂呢样嘢咧就一定会有嘅，即系你记得嗰阵时，所谓自由行开放时，久唔久话捉啲走私客啊，咁但系都有冇听到啊？佢哋知道几时系会捉，几时去交人，系几时咧？嗰啲海关系唔理嘅，佢有定时嘅，佢哋知道嘅，所以呢样嘢咧，我就唔需要为佢担心咯。佢可能真系久唔久交啲人出嚟去死咯，啊！去坐下罚下钱啊！啊，我谂今时今日佢做唔到呢步，就系因为疏通唔到咯，系咪？你知啦，而家习总亲自部署、亲自指挥，唔系咁容易噶嘛，系咪？同埋即系贪贪埋埋50几万亿，系咪？都唔知点攞落嚟好。如果系真嘅话，如果假嘅都攞唔到落嚟。你講大陸攞嚟喎，我而家講緊大陸人。如果香港買黃金攞翻去大陸喎，會唔會真係過關有風險先？我哋講下講咪就下。系话，我咪头先讲嘅咯。过关嗰阵时，佢哋知道几时噶嘛？嗱，我呢、这个我自己亲历奇境嘅。当时我记得我好似系喺罗湖定系深圳湾过咧，咁佢哋真好低嘅。有啲人咧，真喺海关嘅咯，喺边境度咧，企住唔过嘅，因为未够钟。但你海关通道冇话够唔够钟嘅，系咪？开放就开放噶啦。譬如你朝早6点到夜晚12点，你几时过都得噶啦。唔系噶，成堆人系坐晒喺度，一包二包企晒喺度噶，我见到嘅呢样好得意啊！因为佢哋就讲话，因为唔做嘢嗰班人未上班，要换咗嗰班做嘢嗰班人落咗班啦，咁换咗唔做嘢嗰班人想做嘢啦，咁佢哋先一涌而过，咁啊冇嘢咯，系咪？所以佢哋呢个风险系。夹定噶嘛，即系冇风险嘛，只不过久唔久交人出嚟做下戏嘅啫嘛，咁好，咪即系等同而家呢个国安处收咗83亿，久唔久咪交啲人咯。明白，即系话佢哋都有内线嘅，唔好以为佢哋就系识买金，佢哋都会对住海关，都会眼金金睇住最佳时辰先至过境。嚟讲下人民币咧，
咁啊，有分析就話2024年會再貶值嘅，呢個係一個大概率，當然唔係而家馬上啦。啊，即係大陸咧，即係中國人民銀行就你都講過，佢哋朝頭早啊9點幾就有官定嘅匯價噶嘛，佢哋都想控制喺7.0、7.1呢個水位度。你又點睇？即係點解我預測今年大概率會貶值？係唱衰佢啊，抑或係？實際上，人民幣其實就係、是、啊虛，即係虛火嚟嘅，根本就係死頂嘅。而家實際上個幣值係應該係繼續跌嘅，不過咧啊，大陸就要面嚇、啊，要搞人民幣國際化，所以死頂個雞頭咧。死頂就必然嘅啦，佢憑乜嘢啫？根本而家即係以現價嚟計，佢都係已經係超值啊，係超乎佢嘅啫，係個幣值啊，冇可能嘅。所以你話今年一般人估佢跌，唔使其他人咯，我自己都估佢跌啦。點解啫？你整體經濟係唔好啊嘛，係咪？整體經濟係唔好啊嘛，就算啦，如果調翻轉講啊。你話而家日本仔經濟咪話好翻好多嘅？呢日股又上翻38,000點啊，上翻即係90年爆煲之前嗰陣啦。啊，咁好多人都講緊話，會唔會日元升值啊？嗱，我自己睇咧就唔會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覺得反而要維持住呢個日元貶值嘅方向去做嘢。點解咧？嗱，我自己聽到有啲分析咧，我都思考過，我都同意嘅。啊，日本仔點解要日元貶值咧？因为其实佢系想降低生产成本，吓，同埋唔好唔记得，日本仔科技点先进都好啦，佢好多时都系依然系靠出口主导嘅，咁如果系币值贬嘅话，生产成本平嘅话，咁系咪佢生产啲嘢可以卖多啲出去啦？咁从而就吸引翻以前喺唔好话净系大陆啦，喺外边投资嘅日本商人。去翻日本自己生產，刺激翻內部經濟啊，係咪？所以呢個我自己反而同意就話，佢 yen 唔單止唔會想去升值，就算唔升唔貶值都好啦，起碼都維持住而家呢個水平150度對美金。我自己就咁睇啦。你嘅理论如果用喺人民币，点解又唔得咧？人民币贬值，咁佢嘅制造成本越嚟越平，咁佢咪对外国际市场更有竞争力咯？佢贬值咪应该有利佢啊？点解佢又唔肯贬值咧？点解你喺日本日元嘅理论可用到，又用唔到喺人民币咧？分别就好简单啫，卢总啊，点解用唔到人民币？点解日本仔可以用得到咧？人日本仔系一个民主国家，系咪？佢脱亚入欧啊嘛，系咪？佢即系当自己系西方国家啊嘛。咁我想问你，你中国共匪党啊，系咪一个民主地方啊？系民主国家？唔系啊嘛。同埋你而家又话23条，又话间谍法，喂，我都唔知几时系犯法，几时唔犯法。譬如我哋上集都讲过啦，而家有啲加拿大嘅 IT 公司，如果啲员工要嚟香港、澳门、大陆，都要将佢手机上嘅公司资料铲晒佢啦。点解咁做啊？因为啲外商都唔知自己几时会唔会濑嘢啊嘛，系咪啊？所以即系日本仔做到，唔好意思，大陆佬系做唔到嘅。而家就算包括香港都做唔到嘅，系咪？香港而家你只系揽住美国佬话挂钩挂钩啫嘛，其实好虚弱嘅咋。你而家睇到俾人数得到，香港嗰、那个外汇储备越嚟越少，只要有一日如果啲外资陆陆续续咁走，其实而家走紧啦吓，再走多啲嘅话，你外汇储备唔够顶咧。唔系你话挂唔挂钩啊？根本你挂唔到，你冇能力，点挂？挂条毛啊？蓝鸭俾咗你挂，食完啦，蓝鸭过身清之后，蓝鸭都食咗啦，蓝鸭腊肉都食完啦，唔使挂啦，下年先啦。嗱，其实最关键问题咧，都系人民币嘅币值。2019年，美国已经确定咗中共系币值操控国、货币操控国，加埋人民币喺国际系唔流通嘅。你而家得个3-4%。啊，就算按照你官方嘅讲法，喺国际流通量都系3-4%，人哋美元系属于超过一半，50几60% 以上。喺咁嘅情况之下，
你即係國際冇競爭力咯，你係要國家去撐住你，你根本就係唔係個幣值本身係夠硬淨到自己喺國際上可以同人哋交，即係可以同人哋爭一日短長，啊呢、這個我諗係先至係最致命係嘛？呢個必然係啦，即係我成日都講啦，即係講翻我哋本行啦，係咪？即使你喺香港，譬如以前恒大咪發好多美金債嘅，喺香港恒大地產啊，係。佢裏面有條款咧，就話如果有咩爭拗咧，用個香港法律啊，或者係美國法律啦，去解決呢個法律上嘅紛爭啊。其實我嗰時已經講緊啦。如果你一日發債，你夠膽話有咩紛爭用大陸嘅法律去解決呢？而你仲可以銷售成功呢，咁就成功啦。但問題唔好意思，到今時今日都冇發展到呢個地步，跟住恒大已經破產，好多地產公司陸續有嚟。咁係你嘅整體嘅政策問題啊嘛，政治環境問題啊嘛，係咪？所以人民幣必跌無疑啊！睇下跌系幾啦，多，咁咪争在幅度同埋速度，吓。系啊，咁啊，既然咁样，个币咁唔稳阵，经济咁唔妥当，咁啊应咗古语啊，古有名分，盛世古董，乱世黄金，啊，咁啊，而家系进入乱世之际啦，中共，啊，咁啊，实际上佢嗰个乱都唔知乱到几时，因为咧。啊！你係冇辦法搞翻掂個經濟，因為成個經濟面啊，係從表面爛到去心入邊。咁啊，揸現金咪最穩陣啦。咁啊，我哋都要講下揸現金都有啲巧妙嘅喎，唔係話你揸現金啊可以做定存，可以買黃金。但係如果你手頭上仲有啲可動用嘅現金，即係話除咗經常急需應用嗰啲啊，仲有啲錢可以。即係俾你去作為其他投資嘅，啊，Mr. D 喺呢個亂世，包括香港嚇，都應該大家心中有數，去做啲咩咧嚇？我谂我哋都系即系老生常谈啦，即系如果你有多余钱你咪尽量将佢转晒做海外户口咯。嗱，记住唔系离岸户口啊，系海外户口咯。真系喺外边譬如你如果英国咁，英国开户口咯，新加坡喺新加坡开户口咯，喺美国、加拿大可以开户口咯，系咪？即系如果你有翻呢方面嘅人物关系喺嗰度啊，或者你自己真系有啲咁嘅关系喺嗰度啊，咁咪谂下啲咯。总言之，简单讲句，啲钱唔用嘅钱越快送嚟香港越好。其实呢个理念都冇违背嘅，等同啲大陆咁嘅攞官啫嘛。点解冚家送晒向外边啊？啲钱就冚家攞，即系全部攞晒出去，自嗱，己变就喺晒美大元陆嗰咯，度嘅，系咯。总言之，唔系揸人民币。系咪？自己就喺大陆好官，我自为之。只不过香港冇官做啫嘛，但系钱你可以依然攞走啊嘛，即系系咪？嗱，劝香港人向大陆嗰啲官学习，人未走，系钱啊，先行，至紧要唔好爱系翻啊，本币，一定要转美元，唔系纸上黄金啊，系真正嘅美元啊！系啊，即系你转做美元又好，你譬如而家即系日本系心灵故乡，你买日元都好啊。你預咗佢跌好咩好其實總言之，簡單嗰句就唔好揸港紙因為我而家睇咁嘅走勢咧，尤其是2024呢一年咧，港紙嘅走勢咧，我係更加驚，我係更加驚就係因為香港嗰個經濟情勢，即係江河日下，去翻唔到轉頭啦，係嘛？梗係啦，你睇到而家嗱，你諗下。即係我哋上一集都講過啦，呢、这個 Morgan Stanley 啊，羅琦都話 Hong Kong is over 啊嘛，我咪加咗個 Hong Kong is game over 嘅，係咪？呢條友係大好友嚟嘅喎，以前好聽叫 iBanker，唔好聽啲咪大鱷嚟噶嘛，係啲啊。大鱷都轉態，你係醒水啦，大魔係大魔中嘅大惡啊！咪咯？呢啲大鱷都轉態，你係醒水啦，係咪？其實呢樣嘢嗱。咁講，可能我哋即係香港人不知不覺，但佢講呢句説話咧，係對西方投資界咧係震撼好大，影響好大即係個衝擊力係好大嘅所以既然佢都咁講到咧，
自己執生啦，好係咪？啦，真係啊，大魔都整唔順啊，連大鱷都吃不消嗰陣時，咁啊，各位香港嘅網友咧就你自己睇路啦，自己執生啦嚇，咁我哋就喺呢個 Patreon 嘅會員入邊咧都會有呢類嘅相關資訊提供俾大家參考嘅，希望大家先 subscribe 我哋，然後 join 我哋 Patreon，咁啊就係點贊啦，CLS 啦，嗰個指定動作啦。咁啊，亦都好多謝大家長期支持啊！咁啊，我哋 Patreon 會員咧會除咗有 Mr. T 嘅參考嘅財經啊金融資訊之外咧，亦都有我哋太古城丁老師嗰啲香港時事話題分析嘅文章啊，相當之道肉，相當之絕密家咁啊，觀點好特別嘅，咁大家可以會員先至享有可以睇到呢啲文章嘅，咁啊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獨立平台。今日講到呢度，有冇其他補充啊，Mr. T？講呢樣嘢咧，上集我哋咪講到，即係話希望啲年輕人慎重諗下，離系，開香港嘅。系咁啊，即係如果各位入到 Patreon 裏邊咧，我亦都唔介意，即係同你親身分享一啲呢度嘅工作經歷，同埋有啲咩工係相對易入行可以好快咁符合，唔好話好快啦，即係可以滿足到呢度嘅唔知 stream 咩定 stream 邊，我已經搞唔清啦嘅工作要求。系啦，呢樣咁嘢我希望絕對可大以同家分咧。享，同埋有啲係入行唔難嘅，系，入行唔難嘅，咁啊，入行之就前咁啦。先 join 我哋 Patreon 啊，你 join 咗我哋 Patreon 咧，咁我哋就可以 tailor made 度身订做，你问乜嘢，我哋就回应一啲重要嘅、实用嘅、做最新嘅资讯啊，嚟到呢度嘅啲工种啊，呢度嘅啲职业环境啊，同埋香港个最大分别吓，即系大家要注意。啊！呢度大家千祈唔好嚟到加拿大咧，就樣樣都用新翻港幣計算，因為你咁樣新港幣計算咧，計下咧，你就會覺得係咪要買翻張機票走人咧？啊，應該入到嚟呢度咧，就用翻加拿大嘅生活、加拿大嘅方式去辦事，就唔好日日都喺度計數機，兩頭計，計完港紙又計加紙，咁啊計下啦，你都神經錯亂，你都思覺失調嘅。啊，最緊要掌握真正在地嘅資訊。啊，先至係幫到你，因為你係在地生活，你唔係活在香港嘅環境。啊，你舊經驗有啲係用得着，有更多咧係需要轉移過嚟呢度，轉翻加拿大嘅即係生活嘅智慧嘅。咁啊，Mr. T 同阿何麗瑪咧願意幫大家。如果你 join 我哋 Patreon 咧，我哋會就你個問題提供你嘅一啲參考資料。好多謝各位收看，多謝 Mr. T。咁啊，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經過。今日講住咁多，拜拜。拜拜。